龜啊！幾幸運啊！我哋見到呢個就遇上遇上呢個撩龜啊！呢個叫盾臂龜，呢個叫盾臂龜，有啲乜嘢盾？30幾磅啊！佢有。 Hello， 你好啊！同佢拜拜啊！波波識拜拜，拜拜。拜拜！哎呀哎呀，真係識拜拜啊！大力拜拜啊！仲講添啊！拜拜啊！拜拜啊！可唔可以摸下？可以，唔咬人㗎。唔咬人啊！哎呀，你好乖啊！呀，咁啊！咁醒目多謝嘅你。你啊！俾我摸下。你原生地喺邊度啊？佢依家香港培植㗎啦。香港培植啊！佢出世係咁大隻㗎啦。係嗱，唔係雞蛋咁大隻養㗎，我唔係馬達加斯加咁細隻養㗎。咁緊要？係啊，養咗5年1個月到啊。哇！你5年，你5歲咋？ 5歲哇！ 3個月。咁佢如果佢100歲嘅時候，佢有幾大隻啊？佢已經成年㗎啦，唔會再大㗎啦。唔係啊，會㗎，再大多少少？會㗎，係啊。不過即係我哋哎呀，好得意啊！又都有5隻手指嘅佢，5隻手指嗱，5隻指甲野啊！外嗰啲就好長。見唔見到呢個5隻指甲啊？嗱，1、2、3、4、5啊，犀利啊！呢個盾臂龜。多謝你啊！拜拜。你好，哎呀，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係啊，係啊，拜拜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，身體健康，新年快樂。新年快樂，恭喜發財。